日本製嘅 Best Sport 撈底彈弓喺香港有好多七人車都會選擇 Best 嚟安裝㗎，因為明顯做到以下嘅效果。好啦，我哋試下個迴旋處先，睇下架車轉彎個側得幾多啦？比以前會唔會話好咗好多啦？平時轉迴旋處嗰架車會唔會側得好犀利㗎？都算好犀利㗎，成架車歪埋一邊。哦，好，咁我哋陣間試下呢一個先。OK， 我哋兜去睇下啦。嗱，呢度入翻去，係啦，呢度入翻去，再轉上去之後就挨右手啲。哇！頭先嗰個彎覺得點樣咧？定晒啦，成架車。係。嗰啲彎係好定。好定嘅，係啦。咁而家都係用緊原裝嘅避震機，就淨係換咗 Best 嘅彈弓。好啦，我哋試埋呢個彎先啊！嗱，呢個彎都有啲急嘅，試埋呢個彎先。中途可唔可以修正翻個？冇問題啊！好，舒適性咧 keep 唔 keep 到啊 ？OK 嘅，同原裝接近嘅，係舒服嘅都係舒服嘅。咁啊，但係就架車係撈低咗嘅，撈低咗大概35mm到啦。咁啊，外觀就靚仔咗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冇錯，最緊要低咗，好睇咗啦。好睇咗。係啦。好，我哋放低車身，操控上邊有時呢啲啦，嗱，而家呢啲轉向更開始有啲橋嗰啲駁口位咧，都仲可唔可以 keep 得到喎？對於七人車嚟講，呢個非常之重要啊！歡迎查詢，可以 WhatsApp 俾我哋163409933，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。